一齊做大友飯。最後一個攻勢。即係配翻褲咯，但係阿 Check 好似唔知。阿老 Check 好似係大嘅。我諗住帶喎，真係。喂，呢個 OK 啊，帶呢個有。哇！個膠框傷唔到人。明啦。被托嗰啲位。冇被托㗎，呢個就。冇被托㗎。最麻煩有被托嗰啲位，一定甩。轉拉成踢㗎，出界，射出界啦。嚟啦！後邊。誒，識玩。紅色狗。好時波3個。好時波。係啊，所以我唔敢戴眼鏡就咁解。第一次戴眼鏡，見到第一次戴眼鏡。係喎，佢最奇怪，呢啲戴咗眼鏡，你而家冇㗎。個 con 過咗期啊，嗰幾年啊。咁誇張？係啊。我好翻過頭。咁點算啊？乜戴住塊鏡？呢邊有得配啊？有佢頭先，但因為呢度咧，如果你配 con 有廚房啊，我諗係黐人線。呢度冇得收。係啊。佢啲 one day active 㗎嘛。你咩度數啊？不過算啦，我400。我老婆有。唔使啊，我諗我去，因為我老婆啲就過嘅，所以索性去邊買？香港嗰我睇冇。唔係，因為我下個禮拜就係翻，所以我諗翻兩個禮拜。得翻去玩。唔係去日本去台灣。幾好啦！我有踢嘅，不過喺翻工嗰頭踢咯。哦。我翻工好乸遠。係咩？阿倫啊？唔係，喺東邊啊。哇 ，can 嗰度。啊 ，sorry， 西邊。西邊哦。Fit 就嗰度。哦。邊啊？標房附近㗎嘛。標房附近。哦，咁得佢遠㗎咯，嗰邊。標房再過啊。哇。Walking 啊。哦 ，Walking 再過啲。哦，OK。係啊。唔總，唔係啊！你近排有踢㗎？我對上一次係幾耐之前啊？都好耐咩？如果對上一次同我哋踢，唔係喎，我見你近排好似有報㗎。有報但係踢唔到，因為 waiting list 太多咧，全部好似 OK。唔係，但係waiting list 好多，但係最後都係裝唔晒。知。佢哋嗰班全部報晒先。係啊，黐線！我次喺 Spawn 度報。我有報到啊！我未知間到。哦，你係翻書文？係好啊。點解俾你翻嚟㗎？你係邊度？我而家喺Nightbridge。但係使唔使翻嘢㗎？收過錢。OK 啊。加埋呢間幾9點半㗎。不過呢度踢唔到咯。呢度踢唔到。我好早。而家我放早都仲勉強可以。係。放6點。都唔係勉強啫，嗰個費事。但未知邊日翻。唔係1個月之前已經知㗎啦，不過但係見到你哋係驚老婆仔。報緊咗先。唔係你報得咪 job 咯？哦。啱啊！個個都係咁。個個都咁撚狗喎，心諗哇！你咁撚踴躍嘅，冇冇理由㗎喎。係咯，屌！咁中意踢波成日兇我哋。邊個 drop 咗啊？冇人頂個位，要俾錢啊！唉，頭先最尾嗰個交俾 Chapman，如果個球笠到頭啊，仲咧佢幾多位置啊？好難。爭少過去。大三角啊！我都有報過。
嗰度邊仲多啊？邊種啦？嗰度係咩失衡啊！嗰啲哦，我哋以前食食而家少咗，因為成日嗌交。要講啲咩咪我話你哋有幾個咯？唔想去㗎。但係你而家有冇做？我哋個 casual 啲，聽下咪再練， join 嗰個再啲。喂，即係呢啲街坊聯賽。街坊聯賽講笑啦，玩得呢啲一攞命。唔係啊，個搞手氹我嘅時候話35加㗎，我話好啊35加，跟住後尾入到佢20加，佢話我哋冇年齡限制㗎，挑兩公平啊大佬！跟住我話即係隊隊都話自己得幾個後生仔㗎咋，點知嚟你冇啦出到嚟全隊20幾歲，我屌你老！你哋唔係，但係你長子踢落去咁，踢幾多人啊？咁咪係咯，11人真係。唔係，不過冇，依家真係好難當香港人，2、3個 lead 啊，而家起碼。唔係，因為其實最出名嗰個 lead 咧，佢踢禮拜六日我哋踢過啦，即係我哋叫親禮拜六日都冇人要陪屋企啊嘛。跟住咪平日夜晚嗰啲咯，其實夜晚嗰啲咧就得而家呢個，咁我都諗咗好耐，唔係，如果佢有40加，我都會炒佢參加。唔係啊，鳩人啊，前一加。唔係，我有個同事同我講話北邊咧佢哋寧北邊有40加嘅，即係嗰啲真係純有練科，即係純粹係有心科嚟。如果我上次我哋叫咗個17歲僆仔嚟幫我哋手踢一場，佢踢晒啦，唔係，跟住咧對面嗰個牀，不斷床，跟住我話我咪同你講咗咪有1、2個唔係35加嗰係啫，都唔係僆仔啊嘛，都唔係咁後生啊嘛，跟住一路嘈到最後拉隊嚟。23歲你仲仆街啦，你係咪仲辛苦啊？為咗個僆仔。俾邊喎？喂唔係喎，但係其實咧以前我記得我好細個落街場踢咧，啲阿叔都係咁同我踢嘅喎，冇投訴嘅喎。咁小氣唔好同。係啦。再緊嗰時13、14歲同啲阿叔踢，嗰啲阿叔冇責任嘅喎。3、4年。唔係一路嗰個人喺度跑啊扭啊，跟住隔離嗰啲阿叔就話：你唔好啦，你唔好咁啦。我想踢波啊！我搞笑嗰時，笑做咩？我想踢波，踢長波啫。跟住個搞手就一路喺度追住我話：唔係咁啊，阿七，你咁樣，我踢過叫換佢啦，換走佢啦。我叫咗人嚟，踢波唔係咁㗎，叫咗人嚟。唔係，我諗佢係咪話即係佢係一個人跑得太勁啫？其實嗰人都已經好就住啦，嗰個僆仔都就住你班阿叔㗎啦。邊個嚟㗎？咪 Y 人嚟，Y 人阿 Cancer 嘅 friend。Y 唔識，我冇見過。佢都唔係嗰啲好串嘅，真係唔係走嚟扭你嗰啲僆仔，真係跑得快嗰啲。即係唔係以前伊勤嗰啲走嚟專登扭你，之後就多嗰啲都係多。你有冇計時啊？我哋阿中士有冇計？25分，差唔多啦，30分，30分鐘，2分鐘。有5分鐘嘅咩？點知啊？我哋吹水吹。射波機！可以唔到咁入嘅。我哋幾時出嚟？25最後2分鐘。Harry 啊！哎呀！走過咗啦。我喺度頂住。我想爆下但係我唔夠力爆而家。即係個節奏好似都未。唔係而家快咗好多啊！以前係。唔係你除咗喺度，以前冇咁快嘅。冇得啊！呢度啊！你除咗喺出邊有冇㗎？冇啦，真係冇啦。咁咩啊？真係佢翻工啊嘛，翻工。係啫。我唔係職業球員。
點都要做下運動㗎嘛，做人。其實都好似都想嘅。你穩定地有邊日係唔使翻工啊？禮拜六啊，禮拜六。通常我5、6都放嘅。咁咪嚟踢波咯，禮拜5、6大把波踢。禮拜日朝早又有波踢。係啊，禮拜日朝早有波。禮拜朝早。係啊，喺 Kingston 啊。我叫我去㗎，佢記錯。哦，係啊，你同我講話夜晚。我星期日8點。我就係嗰個你。係啊，跟住條撚。跟住話好啊，梗係好喎，跟住我心諗屌咁，喂，咁呢邊踢8點，咁呢邊係咪嗰邊都正常？真係覺得已經係8點。咁你又衰啱喎，我要寫明朝早8點啊！屌。我話呢個平時踢到8點，嗰邊踢8點得冇問題。都幾好玩嘅。我有踢過2次。係嘛？再一個攻勢係嘛？最後一個攻勢。出界員。哇！真係最後攻勢贏。我而家我已經係睇人應該踢。仲未出界。邊度好似仲大概係。好嘢喎！啲上身好快，倒三角喎。係啊。快解圍啊！快出界啊！屌！係。點解以前喺街場嗰個波係永遠都出唔到界？踢10分鐘。好遠！跑完。遠！開埋角球員！好，角球！絕殺啦呢個！有機會啊！多謝。邊度出啊？哦，我個樣嘅啫呢啲，但係不嬲靚仔嘅。呢度 Jeffy 兩個好。乜撚？方仔打邊啊？That's my face looking。打咗嘛？OK，做咗少少啦。我以為你做。前面太多人，睇到所以本都係賺佢數。就喺度揾緊佢哋有冇空間交我哋嘅逐啲就踩人咗。呢個係我哋個波嚟㗎，呢隻波嚟，係咪？睇個大力啦。教 sport 啊！我最後先做 sport，我已經教 sport Winter 做到啲爭 catch。乜年打死嘅？我想睇下佢應該同1、2、3、1之前。下個禮拜啦。
等埋你嘅，等埋你嘅包裝。嚇？等埋你嘅包裝。攞晒。啊！我唔知佢做我而家個引擎有少少聲咯。係咪？真唔真先？一個 mini centre，咁我喺嗰度做 M 應該唔係，即係譬如上咗 motorway 嗰啲就唔覺上咯，20 mile 嗰啲即係啲路欄咧就做得上，不過不嬲都盡。嗰啲係路爛啫。唔係我意思，即係少少震嗰啲咧就難啲 feel 到咯。因為有時有架車係波箱開始有啲殘，就開始慢嘅時候就震咯。即係 feel 到個車頭嗰個咁又即係你有慢慢開始嘅時候。Feel。所以我相信係成架車震，不過即係我覺得少少震係 feel 唔到係大。少少震係即係如果你靜，如果架車係靜止咁樣震嘅，就係真係震咯。我冇揸過就即係有時都唔知係我鬼定還有黑點子啊！嗰日俾我睇乜都唔知喎，應該係雙炒飯，即係雙之前掹咗等佢填咗電，如果唔係咧佢哋好危險。咁佢掹嗰個插蘇位踢鬆咗嗰個掣，唔知個 cover 俾佢踢咗去邊㗎？嚇？點解過去咗邊啊？如果係咗應該唔好喎。因為我係個座位下邊咧條路位咧，如果我唔知有定冇嘅，有一日見到有，即係譬如我見2個啦，8個角落頭啦，而家佢，跟住我見到原來冇咗7個。其實多咗一個啊你作錯咗啦，唔知邊挑局，仲有一塊蓋咧，揭開佢可能有啲嘢喎。仲有一塊蓋咧，我見到喺個車度好多個咧，都係砌唔到落去嘅 LEGO 嘅。哦，所以我話可能多餘嘅呢塊，其實本身就冇嘅。屌，好似砌完高達咧，仲有幾嚿突咗出嚟嗰啲咧。spare 啊，即係 spare 定係咩嘢？即係自己整漏咗定係 spare 啊？哎呀！我因為第1年買翻嚟，咁就嗰個就垃圾車殼。咁跟住應該今年就係嗰兩，應該富嘅。再認真啲嗰啲就換埋一個Instant 啊嘛，跟住我諗住1年，我已經我諗住1年就沽咯，唔理啦，我諗住1年Instant 1年沽嘅。咁啊上年，因為我而家揸得多過以前啦，如果以前冇揸咁多，由得佢啦，而家日日都揸就係返學，係啊，或者有你日日都出車咁樣啊，算啦，唔揸1年全成，即係金價冇辦法啫，係咪？開始用接 channel 咩？而家你捱10萬。我諗住講自己咁多嘢，因為我其實今年有報嘅，睇都未睇就即係仲係咩啊？想都冇Go！兩個。水電最嬲係，我都係第1年。
半年就前半咧就開始嘭嘭聲啦，即係唔係你見到污糟㗎嘛？膠爐又唔係好污糟，但係膠爐咧每次一開就嘭，跟住嗰年成日落雨咧，大佬又係70包水，我老婆話好亂嘅。換完之後咧就直嘅，但係一過夏天咧就膠爐。冷熱得太緊要，每年係長嘛！我哋見到佢喺前外睇個樣都係，係我換定佢幫我換解。我仲要最抌本係咁樣嗰個包住嘅。哦，波場。哇！好唔似貴嘅喎，見到有啲廠嗰啲買得冇。好乖嘅。我見到呢邊有原廠賣嘅嘛，即係普通產賣嘅嘛，真係。佢啦，佢話佢腰㗎，佢話佢呃我。佢話我哋全部都要㗎啦。細隻字寫住 AGA 咁樣。唔係你覺唔得，我就係新嘅啦。多咗忽嘢，係有啲人送緊，有啲人直頭就換個 rubber，係嘛嚇？拆到嘅其實我見到有人拆出嚟，但係我心諗嚇，係慳啲咯，但係你有幾好唔同啦。我而家嗰條咧就又係開始即係見到佢係黏住個。我淨係見到佢個尾，即係邊嗰度已經甩咗，所以我先立即刻買。咁啊，跟住我揾啲砂紙磨啊，抹翻乾淨佢啦。我諗住抹乾淨佢嘅時候，就發覺佢係爛咗。你嗰度真係真係冇。係啊，邊有錯？最後一個攻勢啊！你咁樣我哋。哥。標成幾多分嚟㗎？係咪最後一個攻勢？休。last 2 minutes。好，企到。好啊，好啊，好。緊係啊！這邊啊！啊！以前。拉塞退啦！拉塞退！所以而家呢邊係咁跑咯。Fantastic！熱波我講過。我走。繼續。好。邊個？
嘅都落晒氣，換唔切啊！直頭，唔知乜鬼嘢，好索氣啊！啊！兩波，我曳啊，換唔到氣啊！係咁扯啊！呢做乜鬼嘢？10分鐘都整咗30分鐘上一場都打係啊，爆緊咗啦！已經頭先我哋見到爆佢冇緊咗啦喎。即係啲腳咧，我流添，我先落地㗎。頭先同阿光度撞咗一下。係咩？你同我撞係咩？我唔知啊。點解啊？呢隻腳。半日唞下細佬。你叫阿細佬頂一場啊！啊！唞下細佬。玩場啊喂！陣間要踢一場啊！應該冇乜嘢。係落地嗰下嘅，唔係。邊個話啊？出頭。冇考晒嘅，我已經知道一定係咁樣落㗎嘛。咁我就睇下佢，睇下。其實猜到。我哋啲走位好靚㗎。我哋不過球都俾準少少啦，自己塞嘅根本佢都唔係逼得好緊。可以彈幾腳個空位幾靚啊！喂，巴塞嗰啲嚟㗎彈到。好嘢啫，所以係可以慢慢。係啊，可以再係啊，唔使咁急進啊！呢波唔使一下就俾到位㗎嘛，你猜到腳咪由得佢走多步咯。你叫我走有幾球都翻轉頭啊，唔得啦！你太搶咗自己，前面又係搶到爆啊！你一甩咗撲街啊！前面得你兩個走嘅啫。係啊，你一甩咗大鑊。你兩下，你哋兩個係搶乾啊根本。我嘅。哦，靚啊！哎呦！出面嚟係咪？出邊啊！哎呀！好波嘛！幾球波睇嘅住佢啊！吞翻出嚟，我就係最中意呢啲嘢。你吞佢走翻出嚟就最好啦。你唔走出嚟咧，你跟住就係啦，我俾唔到㗎啦。你一吞出嚟我就走。你唔使諗㗎啦，篤埋佢又好，啤埋佢又好，諗都唔使諗啊，唔使等人上嚟嘅。你幫人再做，你一個條喺度先啦。hold 住！有喎。